好，喂，你好，冇聲啊，師兄。等陣先，因為原來我瞄咗你喎，點解我當初瞄咗你嘅？你犯過啲咩錯啊？會唔會係當時玩波拉西亞嗰陣時啊？我唔知喎，我當時玩波拉西亞，唔知點解可能瞄咗。可能你有回音定乜鬼嘢？嚟啊！有咩想分享啊？啲測試啊，多年前嘅測試。最中意聽呢啲啊，嚟啊！係啊，真係測試啊！測試即係想問下大家大個之後有冇賴過屎啊？哦，冇。我真係咁大個人咧，即係人生賴過2次屎喺出邊啦。一個係小學嘅時候啦，小學嘅時候嗰啲嘢就唔使講啦。仆街，你嘅表達方式我已經有啲想笑。我第2次賴屎啊，係我18歲生日嘅時候。你而家幾多歲啊？認真。我而家04年啦，就只計啦，唔多講啦。係啦，咁就18歲生日啦，咁就嗰陣時咧，就同屋企人同埋女朋友咧，就去食個雞煲。仆街咁咧，我平時咧就唔多屎屙嘅。你等陣先，你係咪睇緊連登讀緊潮文㗎？我唔係讀緊潮文，真係經驗。我仲要係喺地鐵站賴嘅。我同我女朋友住得比較遠啦，咁我送佢翻屋企啦。係。我喺搭就係到佢屋企嘅途中咧，我 feel 到我屎忽咧有股即係想放屁嘅感覺啦。咁但係我又驚係賴，真係賴嘅屎喎。咁你有搞肚痛嘅？我冇搞肚痛嘅，純粹係少少想放屁啊。係。即係之前已經放濕屁啦，所以但係都驚賴㗎啦，但係所以都忍住。但係有一次咧，真係就係去到個站位忍唔住，我一邊撲佢個臭街，我屌佢老味，佢係流水式咁樣流咗出嚟喎。咁我嗰時心諗撲街啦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我撳住個屎忽，我同我女朋友講：喂，撲街點搞？賴屎啊！屌你女朋友喺隔離㗎？我嗰陣時我送緊我女朋友翻屋企嘛。然之後咧，我諗撲街點算咧？然之後我即刻叫佢幫我 search 下，因為我撳住個屎忽啊嘛。嗰個站廁所地鐵站邊有廁所啦，跟住可以去啲位置清潔啦嚇。結果 OK 揾到比較近啦，我行路咧撲佢收街，佢同我一直流撚緊我對襪嗰度啊！你着長褲定短褲先？長褲。咁都好啲。係啊，咁我就急步啦，我都唔敢跑啦，跑一定有跡㗎啦地下。我即刻急步咁樣落去，諗住去廁所啦。即係嗰陣時咧已經係9點10點啦，我都諗住搏一搏問佢可唔可以幫我買條褲出去，即係買條褲。咁我咧就揾廁所去清潔，但係我起初入咗男廁，我就諗下撲街，好似唔撚對落入男廁，人哋望撚住我喺洗條褲，好似嗰啲鉗。我即刻出翻去，我諗緊點算？呢個時候我見到隔離個殘廁喺度，我就即刻入咗去殘廁嗰邊，我一除咗條褲佢，撲佢臭街嗰啲屎跡嗰啲水咧，係漏緊出嚟嗰種感覺啊！我一除我連馬桶都未坐，佢已經漏緊啦。咁我又順勢屙完啦，但係我一見到我條褲嗰笪屎跡，然之後咧，我諗點鳩樣搞？條褲抌撚咗佢，然之後等你條女攞條新褲過嚟急救咪得咯？係㗎，但係問題係咩啊？佢嗰個馬桶周圍都污糟晒啊嘛。喂，冇計㗎喎，你唯有離場咯。唔係啊，我就好過公德心咯。我廢嗰陣時咧，啲職員後尾 check 到咧，要俾人上網公審啦，我就即刻攞嚟抹啦，抹得到啲屎跡嘅。唔係，咁我抹乾淨嗰個廁所嗰邊先。咁咧我嘗試下抹，我洗唔起我條褲嗰啲啦。咁咧我就去洗，撲佢臭街，越洗越唔乾淨。我都搞咗好耐嘅。跟住咧，嗰時知唔知撲街？原來你殘廁耐咗咧，地鐵會響喎。嚇！係啊，即係你殘廁太耐咧，人哋以為你唔知咩事。我以為你暈咗定咩啊？係啊，撲街跟住個地鐵職員喺出邊敲門咯。撲街！我即刻嗰時我又冇着條底褲啦。咁我呢個時候咧露住我上半身，即係喺埲牆佢見唔到啦。我就講唔好意思啊。清潔緊賴緊屎啊！然之後個職員佢都唔知點俾反應，不知所措，佢就好。你都好勇敢，好正面同佢講話賴緊屎。咁最後我諗下，我算啦，我都係清潔好佢，唔好太困擾到下一個要用殘廁嘅人啦。清潔下佢周圍嗰啲算啦。咁我女朋友就過到嚟，你買咗條褲，真係夜媽媽都居然都有褲買，咁就買咗條褲。咁我就抌將條底褲同埋將條有屎跡嘅兩條褲啦，抌撚晒佢。咁你嗰個殘廁你清潔咗幾多% 咧？都有80%啊，都有。
你係一個好有公德心嘅人，欣賞你啊！你呢個女朋友仲有冇一齊緊啊？有。你千祈唔好放手啊！佢係個好嘅女朋友，佢仲要係可能患難與共，人之常情嘅賴屎啊！係啊，但係即係賴屎還賴屎，係生日嘅時候賴屎真係好唔撚得你。係你生日定佢生日啊？我生日啊！咁你睇翻啲屎跡咧，係雞煲嘅屎嚟㗎嘛？我唔清楚啦，總之係屙緊屎尿嗰啲，即係你嗰個雞煲辣唔辣㗎？係辣㗎。咁你屙出嚟應該係辣㗎嘛？係啊，屎忽都着晒火㗎。係咁，應該係雞煲啲屎嚟。你係今晚啊 call in 啊最精彩嘅一個。一年級嘅時候啦，一年級係一個勇敢嘅賴屎經驗啦，就係咁我即係我嗰陣時上緊堂，老師唔俾我去廁所，但係咧我嗌咗幾聲，終於俾我去啦。我跑嘅時候忍唔住賴咗啦。我細個已經好公德心啊，其實我就鬧完啦，我諗緊撲街啦，條底褲污糟咗，咁我應該點樣處理咧？咁我就決定又洗一次條底褲。你嗰陣時係少少嘅啫賴係咪啊？即係有積咯，有積啦，即係有屎即係逼積啦。咗少少水嘅。係啊，逼嘅事細嘅時候逼咗少少嘅，總之有積喺度啦。咁我洗咗啦，但係我諗下，但係都好似唔係洗得太乾淨喎。咁我又諗緊點鳩樣搞咧？但係我都維持咗好耐㗎啦。咁我驚老師又過嚟擔心我出事啦。我又鼓起勇氣將條底褲擺落個褲袋嗰度，然之後咧，當我入到班房門口，我就舉緊條底褲喺全班同學面前講我賴咗屎。點解你會有咁嘅勇敢嘅舉動咧？我唔知啊，無知咯，只可以講天真啦。之後啦，即係我去校務處嗰啲啦，我冇條底褲着喎，然之後佢啲職員俾條跟住我着女仔底褲喎。哇！你可以告佢喎，佢而家係侮辱你喎。我唔撚知咩事啦，但係我嗰陣時我拒絕咗啦，即係我唔話，我寧願光脫脫都唔着底褲，我都唔想女仔底褲。喂，但係你講起呢樣嘢咧，我有共鳴啊！我細個咧都真係喺條街度有賴過屎。我嗰陣時我係半個澳門人嚟㗎嘛，咁啊我要同阿嫲去賣菜，咁佢賣菜嗰個地方好撚遠嘅，佢咧堅持一定要行路過去賣菜。咁啊行過去嗰陣時冇嘢，但係嗰陣時已經 feel 到咧，即係賣下菜嘅時候 feel 到自己有少少急屎，又唔係好意思。我係冇你咁大膽嘅，我係嗰啲收埋唔出聲嗰啲人嚟。嗰陣時有啲急屎我又唔係好夠膽講啊，我就諗住嗌我阿嫲話，早啲翻去啦，好攰啊咁樣。咁啊的確佢係早翻去到，但係我頂唔撚順，行嗰段路咧太長啦，因為行翻去屋企都15-20分鐘咁樣，我忍唔住中間係屙一大嚿屎落個條底褲度。Oh shit！頂唔撚順。我記得嗰陣時好似小學都係1、2年級嘅，但係我冇你咁勇敢啊！我冇踏出嗰一步舉旗話賴咗屎啊！我最後我係自己包唔住火嘅，我本身諗住隱瞞到去翻去處理嚿屎嘅，底褲包唔住嚿屎。太大嚿，因為我記得我條褲係淺色嘅。我阿嫲喺後面睇到，哇！你賴屎！細個唔夠醒目啊，係應該行後邊。我已經好努力貼住埲牆行㗎啦，夾包唔實真係。係你啟發咗我，即係我冇諗過講嘅，但係你一講完屎，我就諗起我最難忘嘅屎嘅經歷。係，分享喜悅啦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犀利！冇諗到我準備收台嘅時候，竟然有啲咁爆嘅兄弟。